個禮先。頭先咪講緊咧，我哋嘅始祖陳兩公點解要3個禮啊？呢個就係紀念3個師傅啦。頭先講咗咯喎，嗰3個禮嘅裏邊，靜雞雞講句啦，而家唔使斬頭㗎，如果以前係要㗎啦。呢個咩字啊？今日嘅字，反清復明啊！因為地下工作裏邊嗰啲文化都講埋啦啊，都要。而家唔緊要，而家唔使斬頭啦，唔係嗰個世紀。李家輝師傅上台，演繹擴張練難條，呢個特點咧就直去直翻，就有樣好處。佢個拳路裏面嚟講咧，就係連貫段落好。都係3個禮，第一個祖師，第3個祖師，我老豆都好尊師重道㗎。連貫去，2、3，第2個段落又係連貫，你乜嘢啲前3名都冇撞板㗎啦，又係去。轉方向，直去直翻，有長橋有短橋。長橋裏邊嚟講咧，掛畫授標，但係生尾仲多下插嘅，因為咁先成段落啊嘛。好，開始唱住嗱，好啦，配下短橋。如果我同個仔咧，距離好遠嘅，佢拳頭咧咁鬼長，我咁鬼短，會死梗啦啊！而你身法裏面嚟講咧，點樣嘅身法？咁鬼長，死梗啦，係嘛？原來嘅身法，校長，呢個算唔算身法啊？避開嗱，我吹有長橋短橋。如果我同個仔咧，如果拱埋牙咧，我係輸緊。嗱，佢呢個攻防。如果佢一盤我嘅，我喺呢度喎，佢浪得好快，啊！一出嘅，我喺呢度喎，砰！佢讓俾我啫，一盤我可以上馬。嗱，呢個我食正啦，我有時咧，如果我唔上呢隻，我踏半步，我上2步，呢個會唔會跌咧？會跌啊！好啦，嗱，如果對方呢個襲擊啊，喺我嚟講咧。我會咧閃身過。如果佢咧嗱，我會將佢你企定嗰啲，你唔好假跌得㗎。你嗱，校長，呢個我接唔接優啊？我如果係蝕底啲嘅，我係跟住半步，我向前，你覺得跌唔跌啊？係嘛？你唔使就我嘅，真係，我真係想發火你啱唔啱啊？我唔係成日一嗌就跌啦，係嘛？你唔好理真係假，係嘛？唔好話大啦，係嘛？即係我想演繹一啲我哋嘅蔡李佛裏邊㗎，在中門手，中門，即係頭先睇過，我哋中門手，呢個盤睇住。砰！去！去！嗱，睇住邊個？一大，砰！得唔得啊？校長，盤落嚟，呢度中間就唔理，一穿。我上去跌唔跌啊？校長，跌唔跌啊？跌啊！跌啦，係嘛？呢度跌啦，係啊，再上就。中藥跌咗，跌右，跌前就跌前，跌後㗎我咪褪咯。可唔可以隨隊過嚟？追隊過嚟，唔好跌下邊。我跟住去，砰！嗱，睇住，你睇到我身法，去呢串，你唔好跌，係嘛？砰！嗱，一陣就跌，時間觀念好緊要，係嘛？都係由溫時間喎，哇！各位武林嘅前輩，其實我今晚嚟咧，就係有一個目的，
係同大家前輩咧同道吸收下你哋啲學問嘅，所以一心係嚟學嘢嘅啊。咁就如果時間逼講唔到唔緊要，最緊要我哋有啲師兄弟啊，好遠嚟到嘅，我要俾個機會佢示範一兩下，不如睇一套功夫先啊。好啊！而家介紹啦，孔教練啊，阿 Ken 叫做啊，咁佢咧就為大家打個咩梅花單刀啊！嗱，我哋基本刀咧就係嗰個刀咧就係打4個方向，動作係一致，因為俾嗰個初學嘅同學咧係容易記得同埋入手，而且嗰個套路咧編排唔係太長，咁呢個係原原本本咧係我哋方師公咧係教我爸爸，咁我爸爸咧就教俾我，我教俾佢嘅。咁孔教練咧就係曾經參加舞聯嘅，好似2004年世界賽喺河南嗰度世界賽，咁香港隊代表就攞到傳統嘅銀牌，傳統。咁佢係當時係打呢個10字連環扣打拳。而家請阿鄧秋霞教練就打到行者棍，佢呢度係行者棍。又係蔡力佛嘅方師公嘅，佢打部分打唔晒。咁我哋以前咧，我哋學短學棍咧，就師傅咧就咁樣訓練我哋咧，點樣記得咁多咧？係有個訣嘅。咁啊，好似練幾句啦，好嘛？手得行者棍一支，擔在肩頭不動，掌把合足照鏡丑，回身四平原向師。咁一路打咧就一路練，咁所以就幫助你嗰個棍法嘅記憶。咁呢個行者棍咧就係第一套我哋入門嘅雙頭棍，係第一套。